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茄汁蝦。咁呢兩兜蝦呢，就係琴日朋友嚟我屋企打邊爐嘅時候呢，食唔晒，我買咗1公斤，竟然剩翻850個 gram。呢450個 gram 呢，就用嚟炒蛋嘅，遲啲。咁呢度400個 gram 呢，一陣做茄汁蝦。咁另外呢，有3湯匙嘅茄汁啦。2湯匙嘅糖，用1湯匙嘅茄膏，同埋1湯匙嘅椰汁，有啲薑啦、紅葱頭同埋蒜頭嘅。呢個蝦呢，就我琴日中午喺街市買嘅，12.98英鎊1 kilo。咁我琴晚打邊爐之前呢，就剪咗個蝦頭嗰個刺啦，同埋啲腳噶啦。呢啲料頭咧有2種做法。如果你想煮完個蝦咧，食唔到呢啲料頭唔夾嘅，就咁略拍碎佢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你想話連呢啲料頭一齊食埋咧，你就剁爛佢。呢個蝦喺中間呢度開1刀，挑走呢個蝦腸。呢個蝦頭裏邊咧有個沙囊嘅，你可以咁樣擠咗佢出嚟。但係咧，你個蝦頭咧就會爛咗。咁如果想佢完整咧，你都可以唔整個沙囊出嚟。咁個蝦頭就唔會爛。蝦洗乾淨之後吸乾水，咁俾少少生粉落去，少少就得㗎喇，唔使太多。咁煎到佢唔使煎太耐，因為我哋唔使個蝦熟嘅。煎到佢嗰邊黃色咧，我哋就反翻轉佢。俾2湯匙嘅水落呢個茄汁度，跟住咧呢個糖俾埋落去。咁呢個煎個蝦嘅鑊，我哋就唔使洗噶啦，有啲蒜蓉啦、薑蓉啦、紅葱頭蓉爆一爆。1湯匙嘅茄膏，我哋爆一爆佢先。
個茄汁啦，加多1湯匙呢個喼汁，俾翻我哋嘅蝦落去。因為呢個蝦咧係未熟透嘅，我哋要煮多佢1分鐘。呢個蝦咧就已經燜咗佢1分鐘，咁我哋落翻少少生粉水，少少就得㗎啦。可以上碟。等我試一試食先。甜甜酸酸，好好味。